Hello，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東涌啦，而家就出發去緊我哋第一個站。咁我哋第一個站咧就會去食酸辣粉。嗰間係有朋友推薦過係高佬酸辣粉啊，好似係個名。好啦，行咗一個大運，我哋其實係應該係富東村定富東街嗰邊嗰個出口，應該係多出口咯。頭先我哋係通過咗都會城，所以應該係富東街嗰邊個出口。而家繼續行緊過去。我哋嚟到之後就發現原來係冇位坐嘅，要外賣咯。但係我哋都外賣咗一碗試下啦。咁佢就係食酸辣粉嘅。我哋嗌咗佢自家製嘅炭燒豬頸肉同埋蠔油冬菇，再配呢個薯粉。佢係好好食嘅，同埋佢嗰個酸辣味咧係非常之 balance 嘅，同埋啲薯粉亦都唔會話好韌啦。因為真係太熱啦，天氣而家係31度，但係我體感溫度係34度。跟住我哋而家就入咗去個街市度過冷河。東涌都會城開咗間 Blue Bottle。我哋叫咗兩杯 Nutty 嘅 Americano 同埋 Latte 啦，跟住之後呢一個就係 waffle 嚟嘅，佢上面會有一啲 cheese， 再加呢一個檸檬嘅 sauce。佢話有得揀芒果或者檸檬，咁我就揀咗 lemon honey 嘅味道啦。街市，我好中意呢個街市啊！佢最後冇開門，但係已經搭咗車嚟入東村。其實本身諗住咧係食完呢一間肉子燒之後咧就食唔到印度嘢，就諗住走噶啦，因為我哋下晝都仲有嘢要做，要返公司做。但係估唔到係食唔到嘅，所以我哋而家咧就順理成章去嗰間印度餐廳睇下。夏嶺皮。突然之間好似去咗佢又賣西貢嗰啲圍村咁，咦？係咪嗰間啊？天湖印度餐廳。呢一間係食印度嘢嘅，入邊咧最出名係食印度薄餅啦、印度嘅咖喱啦，咁同埋佢有一個印度卷咁嘅嘢，咁我哋而家就行入去啦。This one like lender, gravy or like potato chips. Okay. Yes. 呢間係空心嘅，有啲粟米咯。佢話係點啲汁嚟食嘅。咁佢頭先就係話4個汁都唔同啦，咁但係就4個汁咧都冇話特別辣嘅，係啦。咁佢就話主要就係4個唔同嘅味道嘅汁咯。呢個魚好好味哦！佢配埋呢個咧酸酸地嘅香草汁啦，佢成件事係唔辣噶咯，原來。同埋佢係魚咧，佢好好食，好開胃啊！呢個魚，好好味啊！呢個。咁今日條片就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，就歡迎撳 subscribe 同埋 like 我哋呢條片啦，要撳埋隔離個鐘仔，咁就唔會 miss 咗條片啦。咁希望下次大家再見啦。